呢度。係啦，好，呢度我哋試下上橋啦。咁而家用咗係 Sport 嘅模式嚟嘅，加咗2格。好啦，斜路停車再起步喎。有咩唔同呢？唔使踩咁深。OK， 同埋冇呆滯嗰下。係 engine 轉唔轉啊？即係唔會，以前係會叫嘅 engine 會。係，而家就冇喎。因為唔使踩到底。OK， 同埋呢入呢個彎落翻個調翻個油門咧，佢已經係咁上。OK， 之前都要落深啲。仲要等一段時間先 keep 得到翻呢個速度。係啊，40。OK， 一上車幫助到啦。但係你而家呢個靈敏度會唔會話過高啊？定係點樣？啱唔啱揸？其實 OK 嘅。呢個都OK 嘅。咁我揸熟咗，再試再調。OK， 得，冇問題。即裝即試車，車主覺得個效果都非常滿意啊！我哋都誠意推薦大家 Hybrid 車一定要裝啊！呢部就係豐田嘅 WRX 80系 Hybrid， 歡迎查詢我 WhatsApp 63409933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